咁其實我一向咧都覺得餐飲業咧係任重道遠嘅，即係當我每一日去好艱辛地去工作完之後咧，其實放工之後我都好想去一間嘅食肆去享受一餐美食，然之後咧我就會覺得個心情好舒暢，然之後安心地睡覺，然之後第二日咧就再辛勞地工作嘅。咁但係咧喺個氣候變化同埋極端天氣嘅影響之下咧，其實我當然啦，大家都會知道，即係香港政府亦都有個碳中和嘅目標啦。喺餐飲業界，我都相信除咗為到我哋嘅食客帶嚟一個幸福感之外咧，其實都有再第二個嘅一個責任感，就係會唔會喺你哋嘅營運嘅過程裏邊，盡量去減少到個碳排放。響應緊呢個政府嘅碳中和嘅目標，共同去付出努力咧。咁所以咧但係點樣去做到一個嘅碳中和，甚至係減碳咧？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去分享翻少少嘅經驗啦嚇。咁我都會涵蓋到唔同嘅範疇嘅。咁頭嗰幾部分咧，都係講緊一啲嘅全球嘅一啲嘅碳中和嘅願景啦、目標啊等等啦。然之後落翻落去你哋嘅餐飲業嘅業務嘅範疇裏邊，點樣去量化你哋嘅碳足跡啊？而且係面對呢啲嘅去做一個嘅碳足跡嘅量化嘅過程裏邊，你哋會面對唔同嘅一啲嘅挑戰同埋機遇咧，同埋一啲嘅減碳嘅措施咧，我都會作出一啲嘅分享嘅。咁我都有諗過點樣去做一個開場白啦。咁但係其實就我就想一開始就會用一啲嘅聯合國嘅一啲嘅可持續發展嘅一啲嘅目標作為一個嘅起步點去講啦。講緊可持續發展，大家都係想緊去做一啲嘅活動，然之後去令到我哋依家甚至係未來我哋下一代或者再下一代係能夠有一個更加美好嘅一個生活同埋一個可持續嘅一個發展嘅模式啦。咁所以大家都會有一個咁嘅願景咧，就希望能夠為到我哋嘅地球有一個更加可持續嘅發展啦，同埋一個美好嘅未來嘅。咁所以喺聯合國亦都係制定咗一啲嘅可持續嘅發展嘅目標啦。而呢啲發展嘅目標當然喺唔同嘅時期啦，都會有唔同嘅一啲嘅版本嘅。咁千禧年會有一個版本啦，而近期啲喺15年嘅時候，亦都有一個嘅比較最新嘅版本。咁但係咧，我當然係唔會話逐個都會去涉獵啦。但係其中有一個嘅大嘅範疇就係一個 SDG 高嘅13呢個部分咧，就係牽涉到係一個氣候嘅行動，我哋係需要去做出一啲嘅具體嘅目標啊，同埋一啲具體嘅一啲嘅改善嘅措施嘅。咁當中當然啦，呢啲嘅 SDG 都係去涵蓋緊一啲嘅國家嘅一啲行為嘅，但係無可避免國家去訂立咗一啲嘅譬如應對嘅氣候變化嘅一啲嘅框架嘅公約，佢哋需要去符合嘅時候，佢亦都會去帶動到去各行各業啦，或者係唔同嘅地區咧，都會去實施一啲嘅氣候變化嘅一啲嘅措施嘅。咁但係氣候變化其實就牽涉到好廣泛嘅，其實可以用一啲嘅普通嘅管理嘅手段，亦都可以去做到啦。又或者係應用緊一啲嘅新嘅技術啊，甚或者係一啲嘅再生能源啊，各方各面都可以做到啦。咁我會首先去講講呢一個全球嘅喺國際層面上面，究竟點解我哋要做到一個嘅碳中和啦，同埋個進程係點樣嘅。咁當然每一年大家都會知道，我哋會係聯合國都會開一個嘅氣候嘅大會嘅。咁每一年都會有唔同嘅主題啦，但係可能我會係只係會重點地去講講喺第21個會議，或者大家常常都會聽到嘅就係我哋會訂立咗一個嘅巴黎嘅協議啦。全球係超過咗196個嘅國家咧，簽訂咗呢份嘅協議，當中咧亦都係想去將我哋地球嘅升溫咧控制到喺比較喺個工業嘅革命之前，能夠將個地球嘅升溫咧控制係喺2度，甚至係1.5度以內嘅。但係咧，隨住我哋嗰個減碳嘅進展咧，係逐漸發覺我哋係比較係緩慢咗啦。咁慢慢咧，我哋都會有個更加進一步嘅共識咧，就喺譬如我哋喺第27次嘅氣候大會裏邊咧，大家都會有個共識咧，就希望能夠將個地球升溫咧控制到喺1.5度呢個水平裏邊嘅。
咁啊，以往就可能講緊係2度啦，盡量就希望能夠控制喺1.5度啦。但係我哋依家都係已經有共識咧，就希望控制喺1.5度裏邊嘅。所以為咗去控制呢個嘅1.5度嘅升溫咧，咁自不然每個國家亦都會需要去自己係有一啲嘅國家嘅一啲嘅自主嘅貢獻啦。然之後亦都會落到去唔同嘅一啲嘅工業嘅層面嗰方面咧，會有唔同嘅一啲嘅減排嘅活動。咁啊，但係要做個碳減排嘅時候，我都想大家都會有個初步嘅一個嘅理解，究竟點解我哋真係要咁樣去做啦？咁你與全球嚟講，我哋嘅碳排放嘅來源半，即係3/4啦，就會喺我哋嘅能源方面咧，就去排放出嚟嘅。飲食業亦都係一樣嘅，你哋亦都係會使用到好多嘅能源啦，無論係煤氣啊、天然氣啊、煤氣啦，或者係電力嘅時候，亦都會有個間接嘅一個排放啦。咁所以我哋當我哋要去減碳嘅時候，亦都要了解到自己嗰個最大嘅一個嘅碳排放來源，然之後先可以針對性咁樣去減少我哋嘅碳排放啦。咁呢個係其中之一，我哋需要了解返我哋最主要嘅碳排放嘅來源，就可能就係嚟自一個嘅能源啦。咁喺左邊嗰張圖咧，你會睇到咧，其實我哋喺近年啦，即係講緊我哋近50年度啦。咁其實咧，你會見到我哋個二氧化碳個大氣嘅濃度咧，其實都係有一個直線嘅一個增長嘅。到依家咧，其實已經係去到420或者430呢個水平嘅。咁我哋一般嘅嚟講，呢個科學化嘅一個嘅分析嚟講咧，就理論上如果我哋要控制個地球升溫咧，喺1.5度以內咧，我哋要控制個大氣嘅二氧化碳嘅濃度咧，係希望能夠控制到喺450以內嘅。但係咧，你會見到依家都係急劇地係直線地去增長啦，所以亦都係去到一個好緊急嘅一個嘅狀況，我哋都需要去緊急地去作出一個重大嘅一個轉變嘅。咁咧，你會睇到咧，其實即係你會近年啦，你會見到一個好急速嘅一個增長啦。但係你其實你對比翻我哋工業革命之前咧，其實係比較平緩，大約都喺200嗰個水平。所以你會好明顯地係睇到咧，我哋係因為我哋嘅人類嘅一個嘅活動咧，就會令到我哋嘅二氧化碳嘅水平咧係急速地去增長，亦都影響到我哋全球嘅氣候嘅暖化啦，甚至係一個極端嘅天氣嘅產生。咁當然聯合國亦都會定期咧去做出一啲嘅盤查，去一啲嘅評估嘅。而最近期嘅咧，咁我係2023年尾嘅時候推出咗一個第6次嘅一個評估嘅綜合嘅報告啦。咁當中亦都揭示咗咧，我哋都係去到一個好緊急嘅一個嘅狀態嘅。咁啊顯示到咧，我哋依家嘅地球嘅升溫咧，其實已經係達到1.1度㗎啦。即係距離我哋要去1.5度呢個水平咧，理論上都會喺好短期內就會係發生嘅啦。呢個短期咧，可能講緊係2030至2035呢個時期咧，已經達到1.5度嗰個升溫。但係去到1.5度嘅時候咧，我哋即係理論上我哋個氣候嘅系統咧，就會可能會去到一個嘅不可逆轉嘅一個效果，例如冰川融化啦，令到水面上升啦，跟住甚至係會有一個嘅即係惡性循環嗰個嘅現象嘅出現嘅。所以咧，聯合國嘅秘書長咧，亦都係公開地去呼籲緊咧，就全球喺各個方面、各個行業，每一位喺每一個範疇咧，都必須盡快要去做出一個行動啦，盡量去減少一個碳排放。咁所以喺唔同嘅國家啦，亦都會係制定佢哋嗰啲減排嘅策略啦。咁歐洲就會係走得比較前啲啦，當然冰島可能係2040年就已經係做到碳中和啦。咁啊，中國就講緊2030年要做到個碳達峰啦，然之後2060年嘅時候要做個碳中和。而我哋香港咧係會更加早啦，就喺2050年之前咧要做到個碳中和。咁啊，呢個純粹講我哋即係中國已經係成為一個最大嘅碳排放國啦，所以我哋嘅背負嘅一個減碳嘅責任咧，亦都係最大啦。當然我哋都即係
中國嘅，咁可能好多嘅產品都會輸出去外地，亦都會受到不同，譬如歐洲啊、美國嘅市場，佢都會對一啲嘅產品咧，會例如去徵收一啲嘅碳邊境稅啊，呢啲都會影響到即係中國啦，都需要去加大氣力度去做嗰個減排嘅效果嘅。咁啊，頭先都有提過啦，咁啊，中國就2060啦，而我哋香港就需要做到2050就要做到個碳中和啦。咁所以都需要各界各個每一個嘅公司，無論係規模大細咧，都需要去積極去參與去進行一個減碳嘅活動啦。好啦，跟住就呢張圖咧，我就純粹去講解返唔同嘅行業佢點樣可以做到佢嘅碳中和。咁咧有機會啦，咁唔同行業嗰個進程都會唔同嘅。咁當然飲食業界咧就未必話一開始一步登天就即刻去做到碳中和，但我哋可以參考其他唔同類型嘅一啲嘅行業咧，佢哋嘅經驗。呢個咧就係總結咗一啲嘅以前譬如有啲已經係一啲嘅被規管納入咗做一個碳交易嘅一個系統嘅一啲嘅企業咧，佢哋有機會已經係前期已經係做緊好多嘅一啲嘅減排嘅工作嘅。咁我哋可以去參考佢哋嘅經驗啦，然之後去睇下點樣去應用得返我哋自己嘅行業上面嘅。咁你會見到咧係佢會有一個唔同嘅一個時間打橫就一個時間線啦。咁絕對就唔係話一步登天一嚟就可以做到碳中和嘅。前期嘅時候，我哋可能需要去先做一啲嘅碳審查啦。而個碳審查嘅話，一般啦，我哋就會係以企業做一個嘅單位去量化返佢哋企業我哋究竟係排放幾多嘅一個嘅碳排放啦。咁但係咧陸續咧就會開始有個概念咧，就係會唔會啲企業會將佢哋自己嘅最大嘅一個碳排放來源咧，就會唔會外判咗去第二啲嘅企業嘅？所以陸續咧，我哋就會開始咧，我成日都會有個 term 啊，就希望會唔會都係能夠規管到佢哋嘅範圍3嘅嗰個排放嘅。咁慢慢咧就需要或者咧即係可能你會見到咧係譬如歐盟嘅碳邊境稅，其實佢哋都係針對緊咧會唔會都會有一個碳洩漏嘅一個情況出現啦，就希望能夠規管到佢個供應鏈下邊嘅一啲嘅供應商，佢哋提供一啲嘅產品嘅時候都要去披露翻佢哋嘅碳足跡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即係逐漸有個進程咧，除咗你話去盤查翻個企業層面嘅一個碳排放之外咧，喺個產品層面、喺個服務層面各方面咧，亦都會越嚟越多嘅要求咧，需要你哋去量化你哋個碳足跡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去做咗個碳盤查，你知道自己嘅碳排放係多少嘅時候咧，其實最後大部分都會去鼓勵到大家咧去訂立一啲嘅科學化嘅一啲嘅目標啦，甚至係訂立一啲嘅減排嘅方案嘅。到最後啦，當我哋去做完一啲嘅減排嘅一啲嘅行動之後咧，咁或多或少我哋仍然都會有一啲嘅剩餘嘅碳排放嘅。咁我哋就需要咧去進行一啲嘅碳抵償啊，或者係碳交易嘅工作咧，去 offset 咗我哋剩餘嘅一啲嘅碳排放，然之後先達到個碳中和嘅。咁你見到呢個係一個整體即係普通嘅一個嘅行業啦，可以去邁向碳中和嘅一個嘅進程啦。咁飲食業就絕對唔係話一步可以做到個碳中和嘅，但係前期嘅，咁我哋都係鼓勵大家都想嘗試去先去盤查自己嗰個碳排放嘅狀況啦，然之後咧去訂立一啲嘅目標，甚至係去設計一啲嘅減碳嘅一啲嘅方案。咁如果碳中和咧，我哋一般都會教導啲唔同嘅企業咧去進行即係遵循一個嘅6部曲咁嘅方式嘅。首先我哋會覺得好緊要就係首先管理層要去作出一啲嘅承諾嘅，所以我喺我哋個碳中和計劃裏邊亦都會有一啲嘅承諾啦，都希望大家會簽署一啲嘅約章啦。然之後你先係能夠推動到去下邊唔同嘅一啲嘅部門啦，甚至係你所有嘅同事咧都會積極去參與同埋進行一個減碳嘅動作啦。咁第二步，我成日都會講噶啦，你想去減肥嘅時候咧，首先你自己都要磅一磅重嘅。所以第二步就係真係要去做一個盤查，
去了解翻你自己嗰個碳排放量係多少，甚至係了解到，譬如我哋磅重嘅時候，我哋會知道係上身肥胖啊、中央肥胖啊定下部肥胖，然之後你先至可以去針對性咁樣去重點去發掘一啲嘅減碳嘅一啲嘅方案嘅。咁碳審計亦都係類似一個咁嘅概念嘅，亦都了解翻你自己嘅碳排放之餘咧，亦都希望能夠了解翻你整個嘅碳排放嘅一個所謂嘅 profile 啦。然之後重點咁去揾出一啲嘅碳排放嘅熱點咧，然之後去減少佢哋嘅碳排放。所以然之後咧，咁如果我哋要做到碳中和咧，其實我哋都要按照翻一啲嘅科學化嘅方式咧，去訂立翻我哋一啲嘅減排嘅目標嘅。咁點解話要做個科學化嘅去設定咧？就因為因為我哋最終嘅目標就係要減少到我哋個地球升溫去到1.5嘅水平㗎嘛，就唔係純粹隨便去訂立一啲嘅減排嘅目標，而係遠遠都符合唔到嗰1.5嗰個進程嘅話咧，咁啊訂立啲目標咧就唔係一個科學化嘅一個嘅進程咯。咁但係如果佢訂立啲嘅科學化嘅目標咧，我哋一般就會參考翻 Science-Based Target 嘅 Initiative 啦，又係科學基準嘅減量目標嘅一個倡議嘅。咁當然我哋訂立咗一啲嘅目標之後，對比翻我哋依家嘅排放嘅時候，都會有個差距嘅。咁我哋通常都會做一個差距嘅分析啦，然之後就會訂立一啲嘅減碳嘅一個計劃啦，甚至乎一啲目標同埋一個嘅行動嘅方案等等啦。咁當然然之後就按照翻呢啲咁嘅減排嘅一啲嘅規劃啦，一啲嘅路線圖啦，然之後去進行呢啲嘅減排嘅活動。咁當然你做咗個減排嘅活動之後，亦都唔好收埋啦。當然亦都要去盡量都去披露，亦都俾你哋嘅唔同嘅用戶啊、食客啊去了解知道嘅。好啦，咁點樣去計算個唔同行業、唔同嘅企業嘅碳足跡咧？我哋都係有標準去跟嘅。咁啊，一般我哋都會參考翻 ISO 14064啦。咁呢度係個準則嚟嘅。咁我哋會係包括咗去量化7種嘅一啲嘅溫室氣體嘅。咁但係太深入就唔太講啦。但係我哋咧就理論上就會涵蓋到去你哋嘅上游同埋下游嘅。除咗你哋嘅營運嘅過程裏邊嘅碳排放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涵蓋到你哋上游同埋去下游嘅一啲嘅供應鏈上面一啲嘅排放嘅。咁但係我哋都會分開咗做範圍1、範圍2、範圍3，呢啲係個概念上嘅啫。範圍1就係你哋嘅直接嘅排放，例如我哋去燃燒我哋煤氣嘅時候，又或者燃燒一啲嘅柴油嘅時候，咁都會係喺個燃燒嘅過程裏邊就會有啲嘅溫室氣體嘅排放。咁啊，我哋就會定義為一個範圍1嘅排放啦。咁但係我哋其實都會用到電力啦，或者係一個煤氣啦。咁喺電力嘅時候，其實喺電廠嗰度產生一度電嘅時候，都會有一個所謂嘅間接嘅排放嘅。咁我哋就會係定義為一個範圍2嘅。咁啊，除此之外，咁林總總嘅其他嗰啲就會係定義佢哋嘅範圍3嘅。咁啊，但係未來嚟講啦，咁啊越嚟越多就會係重視個範圍3，亦都係包括咗你哋一啲嘅下游或者係利用得一啲嘅原材料啊、產品啊方面嘅一啲嘅排放咧，會越嚟越重視。咁啊每一個即係餐飲業裏邊嘅每一個公司咧，我相信嗰個碳排放個來源都會好唔同嘅。所以我哋做嘅時候都首先我哋都會先去了解翻你哋整個營運嘅過程嗰個工藝嘅流程係如何，咁然之後咧先至去了解翻每一個工藝裏邊嘅所有嘅物料嘅投入啊，甚至係輸出嘅時候係啲乜嘢，然之後先至去制定翻相關嘅係唔係一啲嘅溫室氣體，又會唔會係牽涉到一啲嘅溫室氣體嘅排放嘅。咁啊，呢個就係純粹一啲嘅例子啦。當然你會睇到其實例如喺西餐嚟講，對中餐嚟講都會有個好大嘅差別嘅。中餐可能會多啲係用一啲嘅燃氣嘅爐具啊，好火力啲啊等等啦。所以大家嗰個能源嘅投入嘅情況都會係唔同嘅啊。所以我哋一般都會係即係先了解咗嗰個整體嗰個嘅工藝嘅流程啦，然之後就去揾翻每一個工藝流程所需要嘅輸入同埋輸出係啲乜嘢。
咁啊，以呢個製作果汁為一個例子啦，你會睇到咧，其實因為我哋會係上游下游亦都牽涉在內嘅。喺原材料嗰方面，你會見到咧，我哋會去搜集你究竟係用緊啲咩原材料。佢每一個原材料都會係牽涉到有個所謂嘅 embodied carbon 嘅。咁呢度我哋亦都要計算在內啦。咁當然喺你嘅製造過程裏邊，你哋會用到電啊、燃料啊等等，亦都會有相關嘅一啲嘅範圍1、範圍2嘅排放啦。到最後你哋輸送運輸你哋嘅產品嘅時候，就可能喺個車隊方面就會有一啲嘅碳排放啦。甚至喺你哋可能會製造咗一啲嘅廚餘嘅時候，廢棄物嘅時候做個處理嘅時候咧，亦都會有相關嘅一啲嘅碳排放嘅活動嘅。咁呢個只係純粹第二啲嘅例子。頭先啦就已經有個整個過程啦，有上下游嘅一啲嘅活動，會牽涉到一啲嘅碳排放啦。有碳排放嘅，亦都會有不同類型嘅一啲嘅減碳嘅一啲嘅行為啦。例如喺前期嘅喺食物供應鏈嗰度，會唔會用到一啲譬如本地嘅食材？咁你咪係減低咗嗰個運輸食材嘅一個嘅碳足跡咯。咁例如喺個營運嘅過程裏邊，利用啲更加高效啲嘅設備咧，能夠減少到你哋嘅耗電啊、耗煤氣啊等等咧，就可以係減少到你嘅營運水平，你嘅一啲嘅碳排放嘅。咁廢棄物嗰邊處理啦，咁陣間都Desmond 都會同大家去分享多少少啦。咁特別喺個廚餘回收嗰方面咧，亦都可以轉廢為能，即係亦都可以達到一個嘅減碳嘅效果嘅。咁時間所限，我都未必會再詳細地去講啦。當然你哋會面對唔同嘅挑戰嘅。咁有機會你做一啲嘅減碳嘅行為嘅時候，你都需要去投資啊。所以有機會個投資成本就高啦，亦都需要咧員工去配合，亦都需要去員工嘅培訓嘅。呢啲林林總總都係你哋會面對嘅挑戰嘅。但係有危亦都有機嘅。咁我都想特登去講講就譬如啦，消委會亦都有個研究報告嘅。其實咧只要你啲產品咧係比較環保嘅話咧，消費者係願意去付出6% 至到8% 額外嘅成本咧去購買你嘅產品嘅。但係去到食肆啦，咁喺領大都會有一個嘅研究嘅結果，都十分之鼓舞嘅。我會覺得理論上超過七成嘅顧客咧，佢哋會係更加樂意去幫襯一啲低碳嘅食肆。所以即係透過一啲嘅低碳嘅活動，你哋俾到一啲嘅食客了解到你哋係用緊一啲嘅譬如低碳嘅物料低碳嘅生產嘅技術啦，甚至係你哋廚餘回收啊等等各方各面咧，俾佢哋知道咧，有機會佢哋會係更加願意去幫襯一啲嘅低碳嘅食肆啦，亦都會提升到你哋嘅公司嘅形象。咁措施上面我就未必會再深入嚟講，因為時間所限啦。咁我都會即係分開3個大環節咧，同大家去鼓勵大家去實施啦。首先就即係當然會積極去參與一啲嘅唔同類型嘅一啲嘅計劃啦。咁另外就係會利用一啲嘅科技去提升個營運嘅一個嘅能效同埋個效率啦。咁亦都可以透過唔同類型嘅一啲嘅低碳嘅管理咧，就去減少廢物同埋一個嘅能源嘅使用嘅。咁當然即係首先都鼓勵大家積極去參與我哋嘅碳中和餐飲業嘅碳中和計劃啦，同埋當中裏邊有個嘉許嘅計劃，都有碳先鋒嘅家鄉計劃啦。咁應用綠色科技方面啦，咁可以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智慧型嘅一啲嘅設備嘅，最近都會推出咗好多唔同嘅設備。咁不外乎都係做緊一啲優化緊嗰個營運嘅流程啦，甚至就算爐具方面啦，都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一啲嘅熱回收嘅裝置等等，亦都可以大家都可以參考同去應用嘅。低碳管理我陣間就都會交俾阿 Desmond 去講啦，特別係提一提咧，就係即係環保署都會有一份嘅餐飲業界嘅針對緊個廢物管理方面嗰個指引啦，大家都可以去做一個參考啦。咁其他類型嘅管理咁各方各面都可以嘅，能源管理咁就可以用一啲嘅比較節能嘅一啲嘅
設備啦，咁啊 LED 大家都耳熟能詳啦，但係譬如啲嘅爐具方面亦都有好多日新月異嘅一啲嘅節能嘅一啲嘅技術嘅咁啊。當然有時亦都未必一定係要替換設備嘅。你做好日常嘅一個嘅維護嘅工作，你清理好你嘅油煙機嗰個 filter 個過濾器咧，亦都可以減省到嗰個嘅設備嗰個提升緊嗰個設備嘅效率嘅。咁另外就係個廢物管理嗰方面咧，我就會交俾阿 Desmond 同大家分享啦。咁最後就係講緊嗰個價值鏈嗰方面啦，就係盡量都去用一啲嘅譬如低碳嘅一啲嘅食材令到你哋整體嚟講嗰個營運嘅過程裏邊都係做到一個低碳嘅一個嘅營運嘅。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